啊，我哋啲80後作死喎，啊，日子過得好過頭啊，日子過得好過頭，咪要整多個二胎出嚟咯，冇辦法喎，邊條村？我哋增城啊，小樓何仙姑對面，你哋有冇來過何仙姑啊？啊？有冇來過啊？阿聖欣，我叫你請我飲杯飲料，你個閪佬咧，你又笑，啊？二胎有獎都冇夠佢買奶粉，你冇講話有獎，根本都冇夠佢食，買奶粉都唔夠。啊，講話二胎啊，真係，我嗰陣時都冇知道會點會咁大個勇氣生個二胎出嚟㗎。你睇我個二胎幾調皮到不得了，花開富貴。我同你講，我個二胎出世，我個二胎出世呢，在增城喺增城。嗰個出世啊，5嚿水都冇使，真係5嚿水都冇使過。多謝晒啊，聖欣。問題返到屋企，死咯，奶粉尿片1年3600蚊，你覺得夠咩？冇夠啊！阿老娘增城有錢分，你嗰度屋企有錢分，我哋冇錢分啊！冇啊！如果係1年有5皮嘢分㗎，使做得咁辛苦㗎嘛？生多2個都抵啦，係咪先？你話有得分喎，食閪懵喎，我都未見過話有得分喎，做死自己都咪有得分喎。正果嗰陣時，個個都話徵收，結果呢一樣冇徵收。我都唔明白嗰啲人呢，一聽到我講話增城嘅，佢就話：哎呀，你哋增城人好有米嘅喎，啊，度度都徵收嘅喎，度度都徵收，冇使做嘅喎，個個都係富婆嚟嘅喎。我想問下你哋啊，增城度度都徵收啊，你食嗰啲增城絲苗邊度嚟㗎？啊，增城絲苗唔通我哋羅定人做嘅？啊，你哋真係搞笑個，個個都咁有米，就冇窮人噶啦。你以為啊？你都冇知道我個姐妹嫁去香港個，人哋一聽到佢講話嫁去香港，哎呀，返到鄉下，嗰個香港婆返嚟啦喎，香港婆啊，嫁香港啊！一聽到香港，你哋覺得係咪個個都好有米啊？我朋友啊，同我冇兩樣㗎咋，我種菜種果，佢一樣種菜種果，養雞養鴨，我仲話曬到黑掹掹㗎啦，死咯！佢喺香港，同我一樣曬到黑黑掹掹，有咩分別啊？係啊，阿一姐妹啊！你又個個咁有米㗎，仲有窮人㗎嘛？個個都一聽到我講話增城㗎喎，哎呀，你哋增城人有錢分㗎喎，個個都包租婆嚟㗎喎，嗰啲增城絲苗米點得嚟㗎？增城桂味、增城荔枝係點得嚟㗎？個個包租婆仲有增城荔枝㗎？呀，人就係咁樣。一日未瓜柴都要做啊！人家越有錢，就更加越要做。個個都講得咁好聽。哎呀，知足常樂啦！記得知足常樂啊！咩叫做知足常樂？你哋知唔知啊？知足常樂呢就叫做有錢人成功謙虛嘅講法。你冇錢人講乜閪知足常樂啊？你夠膽講出嚟嘛？知足常樂冇係窮人講過，嗰啲係有錢人成功之後講過。你一日到黑你都要諗住今餐食乜嘢？今晚又食乜嘢？今日又點樣慳？聽日又要點樣慳？哎呀，今日個電費，上個月個水費要幾多喎？沖一罐煤氣又要幾多錢喎？